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鐘。今集咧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呢個拇指外翻，我哋有啲咩運動咧可以幫佢咧舒緩甚至乎改善嘅。因為我本人都有拇指外翻嘅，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首先我行近啲先，好 OK，咁將你嘅腳掌咧攞出嚟啦，用另外譬如我右腳就用左手係啦，同佢十指緊扣係啦，擺入去啦，好似同佢十指緊扣咁，跟住上下去喐佢。係啦，上下喐，慢慢嚟嘅，係啦，咁一路做，咁做幾耐到咧？大概係1分鐘。好，咁1分鐘之後咧，就逐隻腳趾咧捉住佢，上下咁樣拉。第2同第3隻啦，第3同第4，第4同第5，係啦。咁每日咧都可以咧做下呢個運動先嘅。咁做完呢個運動，下一集咧都係講翻拇指外翻，仲有第2個運動可以做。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